喺香港嘅飲食文化入面，茶餐廳可以話係最重要嘅一環。佢唔只係一餐飯，更加係一種節奏、一種習慣，亦係我哋喺最忙最亂嘅日子入面都可以揾到嘅一份安定感。離開咗香港之後，你先會更加明白，原來一杯奶茶、一碟炒蛋多士都可以承載住咁多嘅回憶。所以今次嚟到多倫多，我哋揀咗5間茶餐廳，就係想睇下呢度可唔可以揾翻少少屬於香港人嘅味道。早餐其實都唔係好早啦，都12點幾啦。Brunch 係啦，華星冰室啊！OK， 係有茶味嘅。好靚喎！呢個14蚊，有沙爹牛麵係1丁，2條腸2隻蛋再加多士。但係我想講咧，特餐14蚊啦，你嗰個都係14蚊，你個焗豬都係14蚊，好似14個半啊嘛，仲包一杯嘢飲。好茄汁啊！佢唔係平時食嗰隻頹飯嘅茄汁，你睇顏色都知嘅，超濃茄汁，係啦，都係港式嗰隻茄汁。因為華星咧喺香港我冇食過常餐以外嘅嘢，係啊，真係冇食過。我好中意呢個焗豬扒飯，因為豬扒幾好食喎，係典型嘅薄豬扒啦，但係佢有啲豉油味，熱咗，同埋佢唔肥。因為嗰日我哋食嗰間，我係覺得好肥啊豬扒，因為佢將塊豬扒咧剁碎晒，咁所以我估佢每一次咧就執把執上嚟。咁啱我嗰次咧，我嗰晚咧食極都好肥啊，同埋佢啲煎都好香，都好多份量。香。哇！佢呢個包幾好食，有啲有有冇揦到爛㗎？呢個係偏甜啲，有花生醬嘅。係啊，咦？好似同香港食嘅個味好似有啲唔同啊。係，我覺得佢呢個好多好啲。小雲茶座啊，應該開咗冇幾耐㗎啫，好似係新開㗎嘛，幾個月咁樣。好得意啊！嗰啲一人食飯台，好啱你啊！好啱我。我想講係勁多人，出都邊係啊，因為呢幾日我哋去嗰啲茶餐廳咧，啱啱話我哋後邊呢張台走咗啫，其他台全冇。我諗我哋去咁多日咁多啲茶餐廳，其實 even 尋日華星，不過可能時間問題，我哋琴日稍早咗少少，到走嘅時候我哋都見到係100%。華星都冇咁嘢，但係華星鋪位細嘅。哦，係，同埋因為佢價錢嚟講，我覺得佢真係貴過其他茶餐廳。佢常餐都貴嗰邊1蚊定2蚊。係啊，常餐都貴1蚊啊嘛。係啊。咁跟住之後其他嗰啲都起碼貴2蚊左右。哇，杯奶茶好熱啲奶。哦，感覺奶多得滯，多奶多得滯，係多少少。即係飲奶茶好衰噶嘛，我係中意有奶嘅，好奶嘅。但另一邊廂就係我又好中意有茶喎，所以嗰個啱啱好個點。其實係兩邊都需要濃㗎個味，呢個都好對版。都有一陣子冇飲到一個比較正常嘅羅宋湯。哦，係港式嘅羅宋湯味，好多料喎，其實係同埋都幾辣喎，我覺得。哇，係有辣味啊，對啊，都飲晒個羅宋湯，我連佢入邊渣都食埋。係不斷喺度食緊個菜咯，嗰個菜都得腍，但係又冇爛，又唔係一平，又夠熱，熱真係好緊要。咁啱啱嚟嗰個魚啊，好巨型，好犀利。我唔知講乜好。簡單啲嚟講咧，目測咧就係嗰個餸嘅體積係大過飯，黐線。哇！呢個又係超級大喎。鴛鴦汁豬扒，當佢一個汁又係咁嘅價錢，鴛鴦汁又係咁嘅價錢，梗係要人。係啊，的而且確係。個白汁好 cream，睇得出㗎，其實係似自己屋企自己整嗰種。係啊，對，唔係加乜麵撈揾啲好稀花奶咁溝出嚟。係啊，都夠熱嘅，
係嘛？cream 到好流啊！ cream 到傻傻地。呢咪癲咗，飯就削咗少少嘅。如果你嗌好似我咁一個餸一個，唔係即係普通嗰啲飯咧，有好多咧都係可以俾你揀白飯底定炒底，我係炒底。哇！出煙出到咁喎，黐線到咁喎。我想知道到有幾多嚿，因為我睇落去真係好多嘅。我諗係脆啊個魚。對我嚟講，呢個白汁咧頭一兩啖我覺得好驚喜，一路食落去咧有太 over。喂，呢個得呢個，我呢個係好食嘅，我想講。試下個黑椒汁先，佢個黑椒汁都係好 rich 咁嘅樣。我覺得佢汁太勁啦，太厚啊。係喎，黑椒汁冇白汁咁勁，但係食唔得晒。都煮得好厚身，太厚啦已經。真材實料得滯。over 咗係過咗龍係啊，但因為佢張住個口太勁啦，已經係完全咧我隻筋咧係基本上係黐實晒。但係有個好就係咧，我哋成日話焗飯咧一定要多汁噶嘛，佢汁個量係好足夠啊。但係因為佢太流啦，佢就唔掂啊！我頂唔順咯，係啊。個魚係好食嘅，係喎，貓個魚好食啊！個粟米汁都好食。 3、4、5、6、7，有7塊大嘅魚啊！粟米汁好多粟米，我覺得粟米湯好香，係咪啊？佢係落足咗粟米湯。豬扒嘅量係好瘋狂，好瘋狂。應該係2塊大㗎啦，最少㗎啦都係。但係豬扒佢個 OK 嘅，正常發揮。佢個豬扒咧唔係揦到好勁，哦，係啊，薄豬扒。正常肉感嚟嘅。對。即係又唔會話揾啲草咧變咗熱腐絲肉嗰種，即係佢最憎嗰啲。得人驚嗰啲。係啊，呢個係好嘅。完全冇唔同嗰啲，完全冇拉筋，冇關係。真係翻去以前嘅香港嘅茶餐廳嘅年代咯，我覺得係。本身人哋介紹我哋話呢間下午茶抵食，但係最終忍唔住叫咗全日嘅早餐，因為我哋肚餓啊，所以咧佢嗰啲好抵嘅下午茶，我哋又覺得唔飽喎，應該抵咯，所以想食飽啲嘅。炒蛋咧都係港式嘅，因為純粹喺 Calgary 食親嗰啲早餐店咧嘅 scrambled egg 咧真係錯咗。係冇錯，大部分西式早餐店嘅 scrambled egg 都係搞唔唔同港式嘅滑蛋冇辦法。呢個係靚嘅。同埋真係，我成日覺得食蛋治呢啲係要落手嘅，所以特登去洗完手先出嚟。係咩？唯一美中不足係隻蛋唔香，同你早兩日食嗰個沙爹味係完全唔同，好熟悉嘅味道咯。佢唔係我驚咗或者我唔中意嘅沙爹味。我哋呢個 full time breakfast 係幾多錢啊？13.9啊14蚊係啊，13.99。正常價咯，我覺得，同埋但係個份量係大。好多火腿嘅火腿通粉喺香港咧，去食到後期嘅茶餐廳火腿通粉已經得半塊火腿切絲俾你。係啊，嗰個牛肉咧係仲好明顯食到咬到肉嘅 texture 嗰隻。咁同埋佢嗰個沙爹，可能佢沖咗多湯沖咗落去啦。咁所以佢就唔係好濃嗰隻沙爹味，但係好熟悉嘅呢陣味係。香港人食開嗰隻沙爹味，係喎，咁多火腿絲嘅呢個。係啊，咁先係㗎嘛。每一啖都可以有。港式茶餐廳呢幾日食落嚟都冇乜投訴，仔真係。都係啊。一邊佢又唔係特別貴，14蚊到，12至14蚊到就已經有常餐啦咁樣。裝修咧，我想講啊，好重要啊！有話多倫多嘅茶餐廳嘅裝修係同香港嗰啲差唔多嘅。個沙爹我知啦，佢有好多海味味，嗰啲南香嗰啲蝦米啊嗰類嘢，即係蝦乾嗰啲多啲啊，海味味嚇。佢就唔係落種花生醬嗰啲，但係都會係香港食過嘅一個沙爹味咯。因為沙爹真係太多，每個人中意嘅沙爹口味都唔同。哇！開到2點鐘嘅半夜，我見到佢深夜食堂 Late Night BBQ until 2 AM。哇！咁成1點幾或者12點都仲可以食到常餐，都幾開心。係啊！八爪魚餐廳呢一間餐廳食焗豬扒飯係好好嘅。
試下 K 山嘅豬扒飯好味啲，定係街嘅豬扒飯好味啲？我諗要個碗仔係因為佢會腍。可能太過熱門，所以啲人係一整定。唔係嗰個，真唔易就唔易。如果飯就話咧，佢味仲係 O K，佢個豬扒得都有個脆因為我識嘅係佢冇咁係香港味嗰啲餅汁嚟，即係街嘅餅汁白汁。雞都係西雞啊，唔係中雞啊，咁但係味都 O K 嘅。我個中湯鹹啲，杯嘢飲反而唔好期待。我呢個好淡。係喎，我杯檸茶都係。最後係食唔晒嘅。我食咗好多啊！好大份大佬。最後同大家去茶記冰室啊！我要芝士焗白汁魚柳飯。佢嘅配搭咧，佢嘅落都好精準。點解咁講咧？乜嘢都想食。佢杯奶茶有自己嘅味道，呢個白汁稀啲，冇咁結啊！呢間嘢好得意啊！無論佢自己有奶茶啦，定係我呢間呢個白汁，佢都有自己嘅一陣香料味嘅。佢有啲似西餅鋪咧，有啲忌廉，有時有嗰陣香味、香料味，但係佢白汁係冇香味嘅。我見你個滑蛋係好靚，佢落咗幾隻嘅麻油幾香。係啊，我都食咗麻油。係，但係佢個豉油冇乜鹹味。其實我呢個白汁都係一樣，鹹味唔係好夠。佢個豉油係偏鹹。即係唔係話要好鹹啊？但係譬如呢種色水嘅飯咧，即係佢係冇乜鹹味。係。我唔係一個好重口味嘅人。魚都 OK，冇嗰日小環嗰間炸到咁勁，係啦，佢冇咁乾。有炸呢個都。有炸。我中意小環嗰個韭菜。係。因為佢嗰種做法咧，咁多汁咧。係啦，因為應該啱嘅，即係嗰個硬度係適合配粟米汁啊嗰啲嘢嘅。暫時最好嘅奶茶，我會真係記得華星咯。我自己覺得呢間嘅性價比冇其他咁高。好 boring 啊！我白汁，因為佢冇香味，同埋佢個飯都冇香味嘅。佢個魚好食，但其他全部都。我呢個冇乜鹹嘅。有色冇味咯，你嗰個係。打定啫，佢飯冇香味，冇鹹味，白汁冇香味，鹹味極淡，係。魚嘅份量就合理咯 ，OK， 係多都 OK 算多嘅。但係比例上咧，兩個飯都係大嘅份量多過餸啊。關係。小環要關注，隻份量多。好，八爪魚都係餸多好多，八爪魚都係。餸超多，係啊！如果對上兩間都係。華興就餸飯平衡嘅。好快咁同大家睇咗5間茶餐廳啊！唔知身處多倫多嘅你又有冇好介紹呢？不妨喺下邊留言話俾 K 山 K 太知，等我哋下次去到多倫多都可以試下。我哋嘅旅程仲未完結㗎，嚟緊會帶大家食更多嘅嘢，行更多嘅街，亦都會邀請朋友仔同我哋講下佢喺加拿大遇到驚心動魄嘅事啊！最簡單梗係治安差咗啦，我屋企俾人蝦，俾人開門想 attempt 開門3次 attempt，sorry 唔止添，好似4次，我唔記得啦。其實正話咧，門口咧有3個黑人企咗喺度，跟住見到 Kate 入咗嚟之後，佢哋就已經跟咗入嚟，唔知佢想做咩。今集睇住咁多先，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。想支持我哋嘅話，亦都可以試下用畫面右下角嘅 Super Fans 功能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